好啦，第三題啦，你首先要揾咗兩個坐標先。首先咧就係110.742嘅 junction 同埋103.746嘅495高程點啦。好啦，呢個 junction 咧就應該喺沙田坳村嘅。咁你揾到呢兩點之後咧，大家咧就需要拎張紙仔出嚟咧，去慢慢咧用一個古老嘅方法咧，去沿住呢條曲線咧去畫一條嘅直線出嚟啦。咁我哋先用間尺度到嘅。好啦，度完之後啦，我哋應該出到嚟嘅結果咧係4.7 cm， 4.7 cm 乘去20000再除去100咧，咁大家咧就應該度到咧呢條小徑呢條 path 嘅距離咧係940米。好啦，咁佢哋高度相差咧，咁我哋就睇 contour line 啦。495減去150咧，我哋得出嚟嘅結果咧係345。好啦，我哋計一計數啦。我哋將940除去345，我哋得出嚟嘅結果咧，大概係2.72左右。咁最相近嘅答案咧就係 C for cat 啦。咁呢題咧就好考大家咧 measurement 嘅準確度嘅，因為個 measurement 如果相差得太遠嘅話咧，大家就好容易出到一個錯嘅答案出嚟嘅啦。